係我哋大坑區一種特色嚟噶嘛。點解我哋會咁落力去搞啫？因為我哋喺度長大。幾廿年喺大坑冇火龍啊，佢哋好注重火龍嗰個，少咗好多街鋪，因為你淨係得翻呢頭啫嘛，呢邊幾條街冇晒啲鋪頭㗎啦。吉嘅，慶祝佢慶啊！慶祝佢幾多歲啊63。咁我而家問你問題咯，你輕鬆啲啦，傾偈咁樣。你係幾多年前開始一齊去搞舞火龍？哦，我好遲先入去參加，但係舞我哋又好早都去幫手去舞法嘅。因為大坑區咧成百幾年歷史咧，即係舞開咧。就話啲人咧一路順境平安咧，咁啲人就好即係好信任呢個火龍，梗係個區上個區好啊！大家幫手舞啊，同埋佢咧就冇咗啲人話佢，即係感覺上啊會係平安啊，或者係順境啲咯。1961年係咯，嗰時我哋去大球場，嗱呢個喺個連接對上嗰個第一排我嚟㗎嗰個。係咪冇難好玩啲啊？冇難咧，睇舞龍嗰啲咧都走埋入去。咁嗰陣時燒炮仗都係咁㗎，以前有炮仗燒嘅時間。幾時開始冇炮仗？冇炮仗燒啊！1967年。1967年開始冇。係啊，啲人嚟攞嚟做土製菠蘿啊嘛，咁香港政府禁啊嘛。但係大坑仔，你細個係大坑仔先有舞龍啊嘛，係咪？即係一定係大坑村村民啊嘛。唔係，總唔知你搬咗入嚟大坑都得㗎啦。大坑仔咧就係原意咧就喺度出世嘅，叫大坑仔。咁譬如喺第二度搬入嚟嘅咧，佢都冇得狼。如果唔係咁，邊度咁多大坑仔啊？係啊係。係嘛？以前咧就唔同啊嘛，以前一家人係生5、6個、6、7個、7、8個都生。而家咧就係一個都有啲唔生添。大坑仔嘅定義咪不停咁變㗎。咁冇計㗎啦！呢樣嘢你成個世界都變㗎啦，係咪先？而家成個世界都變啦，唔好話大坑啦，好多嘢都變㗎啦。收完我公司對面咧，就開始收呢度㗎啦。嗰個情況係點㗎？嗰個情況咪佢哋收購之後，就跟住地產商過嚟咧，就同我哋開始收購我哋呢邊。咁佢有咩同你哋講㗎？揾你哋冇嘅，而家問我哋俾個價錢，我哋啱唔啱啊？啱就賣俾佢咁解咯。咁討價還價幾耐？討價還價都有年幾㗎啦，還價咗。係啦。你幾時賣㗎？早年幾前啦。係啦。咁賣完之後咧？賣完之後，依家咪幫嗰間收購嗰間地產公司租翻咯。租翻做住先咯。係啦。而家我哋嗰度都仲有，樓上都有1、2伙未搬㗎。即係佢要強拍㗎，即係要法庭判㗎。又話想打官司。打官司嗰種啊，係啊。因為好多都被逼，你冇辦法，你譬如你收到有80，你都要上堂㗎啦，係咪先？要上嚟。
想搬，咁你又要賣俾佢。咁我哋驚費事去上堂定啦。你唔想打官司？係啊，唔想打官司啊嘛，焗住都要俾佢啦。我哋下先啦。而家唯一呢棟未收購，同埋呢棟未收購，呢幾棟都未收購。哇！即係好少就同人收購。係啊。邊幾棟啊？嗱呢度啦，你一棟啦，呢棟啦，兩棟啦，三棟啦，呢棟啦。呢度有幾棟都未收購嘅。覺得你會咯。喂，頭先阿嗱生坐嗰邊，坐住嗰邊先啦。點識㗎？有獎品俾你。喺度行唔識啲街坊，我哋個個都識㗎啦嗰陣時。行出以前啲街坊都識㗎啦。啲街坊個個都熟。做咗幾耐佢做咗好耐咯。佢唔知八幾年。有成20年啦。廿年。唔止啦，應該係。你間屋俾人收購。即係頭先你哋影嗰棟嗰度。脫離大坑㗎啦。嚇？脫離嘅大坑。咁你點都脫離大坑啫你啊！因為華龍街。頭先影嗰棟。松士街，松士街，喺大坑住幾十年，而家始終俾我衝出去啦。點會衝出去啫？你咪喺大坑咁都喺大坑。咁咪又咪大坑係咯，佢咪日日都係翻嚟。咁我啲冇辦法啦。翻嚟，因為佢屋企都係大坑嘅，點會翻嚟？唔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係嘛搬咗出去咧，好多三面人你唔識，你始終係有大坑有種歸屬感嘅。翻到嚟咧，行下喺啲街坊坐下，鋪頭坐下，係好近，有咩坐？好啦，嗰啲老人咧搬咗出去就好慘嘅，嚇。分分鐘咧憂鬱而死嘅。有冇唔係講笑啊識唔識得人因為咁憂鬱而死啊？病咗啊！嚇。有啲咧就好快瓜老襯啊，因為佢個心啊喺度住咗幾十年，住咗5、60年，嚇。係咪？我哋喺度出世添嘛。咁嗰啲阿婆有啲咧就係10零歲已經嫁咗入嚟大坑，唔係10零20歲嫁咗入嚟大坑。有啲喺大坑出世，喂，跟住而家成90幾歲嗰啲，有啲搬咗出去啊，或者80幾歲、70幾歲啊，零舍快啲咩㗎？因為佢嗰個心理啊，係嘛？所以因為咁，你唔想佢哋收你咁樣。我哋梗係唔想人哋收啦。收樓越嚟越多，學樓越嚟越少咧，組織咪會困難咗咯，組織無可能㗎。點會啫？除非你嗰啲人啊，你呢班理事啲人啊，同埋舞龍嗰啲人係冇嗰個熱心啫。你就算搬咗去新界，佢都翻嚟㗎啦。不過有啲搬咗出去咧，好遠地方佢都翻嚟㗎。係啊，年年都翻嚟㗎，有好多好踴躍嘅。一對於話冇火龍咁就翻嚟㗎啦，幫手啊，好多都。始終都理解唔到一樣嘢，就係點解你哋咁驕傲嘅咧，同埋咁投入嘅。唔係驕傲，唔係成，係一種熱情，係一種愛心，最緊要啊！點解咧？點解嗱咁樣啊？嗱，你搬咗入嚟，或者喺度做生意，咁啊成為呢度一份子嚟㗎嘛？咁你喂條龍你都想推動啊？唔係我哋大坑區一種特色嚟㗎嘛，舞龍係咪先？咁佢哋個個出點力，咁咪可以成事咯。左手試下，左手真係，我出啲試下左手咧。請望下，分鐘我哋一起個做好你㗎，你等我開始啊！定行啦，而家鬆唔好啊！啱啱點啊？啱咗，堅決我嚇，不迷裝水啊，迷裝你嘅身體順利啊！預備！
睇住啊，咪等閃落去啊！睇住啊，見啊！